wall sit 喺呢埲牆度挨後，好似有張隱形嘅凳咁樣坐喺度30秒，記住收緊個腹肌 ，feel 你隻腳。Mountain climbers plank position 手腕喺你個膊頭下面，我頭至到腳都係一條直線嚟嘅，將你嘅膝頭哥帶去你個心口度，換腳。Air squat 腳嘅闊度可以喺 hip 同埋膊頭之間嘅，手喺你面前啦，挨後你個屁股先，跟住先坐落去。起身嘅時候，記住收緊個 pat pat 同埋膝頭哥要 lock out。Burpees 手同個膊頭一樣咁闊，放喺個地下度。踢隻腳去後面，成個人趴喺個地下度 ，push up， 跳翻起身，喺你個頭上面拍一拍。Dips 呢個動作咧，你需要你張凳喺張凳坐喺度啦，隻手咧喺你隔離，將個人行前啲 ，OK， 我哋就會用我哋嘅 triceps 伸直隻手，坐落去，伸直隻手。今日嘅 workout 咧，你會做30秒 wall sit， 跟住做20個 mountain climbers，15個 air squat， 跟住10個 burpees，5個 dips， 跟住我哋翻轉頭10個 burpees，15個 air squat。20個 mountain climbers 同埋30秒 wall sit， 咁就完㗎啦。好啦，咁我哋大家一齊 workout 咯喎。大家試下呢個 workout 啦，慢慢嚟，唔好緊張，每一個 rep 咁樣去做。